重溫一下我哋喺 Triangle 入面學過嘅4個 special line 同埋4個 center。咁我哋逐個講啦。咁首先咧講少少額外嘅知識先。如果一個圓形喺個地面上面，咁呢個圓形咧一定係打戙咁企喺度嘅。咁嘅意思就代表咧，如果我圓心喺中間的話咧，咁我喺度拉條線落嚟咧，呢條一定係直角嚟嘅。咁第二樣嘢啦，如果我有個角落頭，咁我擺個圓喺上面咧，個圓形咧一定係喺呢兩埲牆嘅正中間嘅，啱啱好攝喺正中間度。咁所以咧代表住我呢點咧都會喺正中間嘅。咁代表住咧就話，畫翻黃色先。第一樣嘢就係我哋咧中間畫條線的話咧，呢度左右係對稱嘅，代表呢兩隻角咧係會相等嘅。咁呢個咧就係 angle bisector 啦。第二樣嘢，如果我哋用埋隔離嘅特性啊，一個圓貼住埲牆咧，咁佢就會個半徑會垂直的話咧，呢個圓咧貼住埲牆嘅，咁所以咧呢條半徑咧都會係垂直嘅。另外一邊都一樣。咁我哋俾個名佢啦，呢個叫雪糕筒啦。咁而家我哋咧畫三角形入面有個 inscribed circle。呢個時候咧，呢個圓形同呢個角落頭咧，其實係形成一個雪糕筒形嘅，即係代表我哋頭先有嘅特性。即係呢條線呢，如果你淨係睇呢忽仔的話呢，呢條係佢嘅對稱軸嚟嘅，或者咁講，呢個呢係佢嘅 angle bisector 嚟嘅。同樣地，呢個圓形呢對於上面呢個角仔嚟講呢，都係雪糕筒形嚟嘅。咁所以上面有個 angle bisector。咁同埋呢個呢，有個 angle bisector。咁我哋呢就叫呢個 inscribed circle 嘅 center 做 in center。咁所以呢 in center， 我哋話個 condition 呢，就係 angle bisector。咁佢嘅 conclusion 有咩得到啊？有兩樣嘢得到嘅。第一樣嘢呢，就係呢度有三條半徑嘅。呢三條半徑呢，係一樣長嘅。第二樣嘢，呢三條半徑呢，佢都會同條邊呢形成直角嘅。好，跟住講下第二樣嘢啦。如果個圓形我哋呢打橫斬佢刀的話呢，我哋話呢個時候呢，呢幅圖呢係對稱嘅。咁所以呢，打戙呢條呢，就佢嘅對稱軸嚟嘅。咁對稱軸你知一定會穿過圓心呢點啦。咁而呢兩條邊呢，有一樣長嘅喎。咁所以其實呢，呢條呢係佢嘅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嚟嘅。咁所以啦，如果我哋有個三角形呢，外面我哋呢個叫 circumcircle 啊。咁呢個 circumcircle 嘅中間點呢，叫做個圓心叫做 circumcenter。咁我哋單獨拎呢條邊出嚟睇，對於呢個圓形同呢條邊嚟講，佢係有呢個 T 字形啊，即係表示呢，其實佢如果我哋畫一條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喺度的話，咁呢，佢會穿過圓心嘅。同樣地，對於呢條邊嚟講，我哋呢畫翻個 perpendicular bisector 都會出現呢個 T 字形嘅。咁第三條邊都一樣啦。咁所以呢，我哋話 circumcenter 個 condition 呢，就係 perpendicular bisector。咁而你得到啲乜嘢呢？你得到呢就係半徑一樣啦。咁所以佢 conclusion 就會係佢嘅三條半徑一樣長。跟住咧講第三個 center 啦。如果你將條邊嘅正中間啊，咁頭先呢，我哋係畫隻直角出嚟嘅。直角呢唔一定要穿過對面個頂點嘅。咁但係呢，如果我今次唔要直角啦，我就係要同對面個 vertex 連埋一齊。咁我哋會得到一條邊叫做 median 嘅。咁如果你三條邊都咁做的話呢，咁我哋就會得到 centroid。好，咁講講啦 centroid 我哋嘅 condition 呢，就係我哋嘅 median。咁我哋得到嘅嘢呢，我哋 conclusion 呢，我哋有兩個嘅。第一個呢，就係佢哋呢全部6個三角形呢嘅面積係會相同嘅。咁你自己可以用等高等低三角形計下啦。
第二樣嘢呢，就係對於呢條邊嚟講，呢一點嘅位置呢，其實呢係2:1嘅，咁咪寫啦，呢個係2:1嚟嘅。跟住呢，去到最後一條線啦。咁如果我畫3個高嘅，咁即係呢，表示係由 vertex 連過對面呢，要係直角嚟嘅。咁我哋會得到 ortho center。ortho 代表垂直嘅意思啊。咁 ortho center 嘅 condition 呢，就佢嘅高啦。咁我哋有個名俾佢嘅，叫 altitude。咁佢嘅 conclusion 呢係冇嘅。咁啱啱介紹完4個 center 啦。咁有啲特性呢要知道嘅。咁第一個特性呢，就係想像到嘅。如果今次我俾個 isosceles 嘅 triangle 你，由於佢對稱嘅緣故啊，咁所以呢4個 center 呢都會喺佢對稱軸，即係佢中間條線上面嘅。咁我諗呢個唔使解釋啦。咁第二樣嘢呢，就係有2個 center 呢會離家出走嘅。咁先講咗2個唔會離家出走嘅先。In center 因為個圓形一定喺入面啦。Center 因為同 area 有關啦。咁呢啲呢一定唔會離開個3個人嘅。咁但係 circumcenter 同埋 ortho center 咧係可以離開個3個人嘅。咁佢離開嘅時機咧就係如果你有個 obtuse angle triangle 嘅，咁佢就會離開啦。咁點離開法啊？咁咧先講咗 circumcenter 先。咁個諗法好簡單嘅啫。如果一個圓人面人的求其畫個3個人嘅，咁通常都會喺個包住個圓心噶啦。咁但係如果你特登畫到歪嚟歪斜嘅，歪埋一邊嘅，咁佢咪唔包個圓心咯？咁我要唔包個圓心的話咧，你知道呢，咁個圓心就會喺個3個人嘅呢一邊啊，或者咁樣講，佢呢會喺長啲個邊嘅。咁所以呢 circumcenter 呢可以離開嘅，但係呢，佢會喺長嗰邊嘅外面出現。咁而 ortho center 呢，你可以諗下，如果一個3角形，我哋話呢，佢係咁樣嘅，我話度佢高嘅時候，我哋係咪要拉條線出嚟咁度個高啊？咁而家今次呢條線呢就會離開咗3個人啦。咁同樣地啊，今次呢如果用呢個做底的話呢，咁個高呢應該會喺度嘅。今次呢用呢個做底的話呢，個高呢應該會喺呢度嘅。咁所以呢，我哋就知道呢個 嗰個 ortho center 呢一定會喺呢度出現啦。咁佢離開呢個3個人嘅方法呢，就係喺佢個 obtuse angle 嘅外面嘅。咁所以呢應該係一上一下嘅。咁我哋揾幾題做例題啦。好，第一題，咁而家呢就話有個3角形啦。咁佢嘅 A 同 P 呢就係 area 同 perimeter 啦。今次呢，我哋就話而家有個 inscribed circle，咁即係 in center 啦。咁今次呢個 radius 係 R 嘅。咁而家要 prove 呢樣嘢。咁第一呢，就係題目呢冇圖俾你嘅，咁你哋自己畫圖啦。咁第二樣嘢呢，今次個3角形呢係冇限制嘅，咁你就唔好畫到佢太四正啦。咁啊畫個3角形出嚟啦。跟住我哋呢有個 inscribed circle 咁樣啦。好，咁呢個 inscribed circle 呢會 in center 啦，咁半徑 R 啦。咁我哋呢今次要 prove 呢條式，咁好特別嘅呢條式。咁但係其實呢佢係玩緊 area 嘅啫，因為呢呢度2個係邊長嚟嘅，邊長咪 area 咯。咁呢個就係 area 啦。咁呢個普通數字就倍數嚟啫。咁啊呢從 area 嘅方法去着手啦。好，第一樣嘢呢，呢個係一個 in center 嚟嘅，咁所以我哋畫翻我哋要嘅線啦。呢個呢係一個 angle bisector 嚟嘅，唔記得咗睇翻前面嘅部分。咁第二樣嘢啦，咁佢呢會有3條 radius 嘅。跟住同埋呢題解呢個 key 呢，就在於呢你要記得佢呢係直角嚟嘅。咁如果係直角呢，咁就得啦。因為我哋 A 呢係講緊成個3角形面積啊，咁成個3角形面積當然可以係底乘高啦，亦都可以呢係斬開呢3份嚟計啊。咁而呢每一份呢，譬如呢個3角形仔啦，呢條邊嘅邊長乘 R， 再加呢邊長乘 R， 再呢個邊長乘 R， 咁咪即係個周界乘 R 咯。咁當然啦，底乘高除2啦，咁就會等於佢面積啦。咁所以呢，我哋可以譬如你寫翻名先，呢個叫 CDE 啦。咁我哋有 area 其實就等於1/2個 CD 乘 R 啦，加1/2個 DE 乘 R 加1/2個 EC 乘 R。咁所以你將右邊個1/2 R 抽出嚟之後呢，剩翻3條邊相加呢，其實佢係佢嘅 perimeter 嚟嘅，咁即係 P 咯。咁然之後你再將個2乘翻過去對面啦，咁就會出到題目上你出嗰條式啦。第二題咁樣呢，今次呢俾個3角形你係 obtuse angle 嚟嘅。然之後呢，我俾2個 center 你
I 同 J 啦。咁我同你講啦，呢兩個 centre 咧係同其中一個 vertex 咧係 collinear 即係形成直線嘅。咁然之後我哋要 prove 一啲嘢。咁第一樣嘢咧，當然咧係冇圖咧就畫圖啦。咁今次咧棘嘅地方咧就在於 obtuse angle triangle，但係冇同你講邊一隻係 obtuse angle 嘅。咁但係咧唔緊要嘅，你自己畫圖咧就可以發現到啦。咁如果你細心啲的話咧，發現佢證明嗰兩條邊咧其實係三角形嘅兩條邊嚟嘅。咁所以咧佢係又係 obtuse angle 又係 isosceles。咁你畫嘅時候就可以畫好啲啦。然之後咧我哋又諗起啦 obtuse angle 咧有啲 centre 咧係會離家出走嘅。咁今次邊個離家出走啊？in centre 喺入面嘅，但係 circum centre 咧會離家出走嘅，而且佢離家出走嘅方向咧就會喺長啲嗰條邊嘅出面啊。咁所以建議你畫好啲嘅 in centre 啦。咁咧就大約係喺呢個位左右嘅。咁然之後咧個 circum centre 咧就會係喺呢個位左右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呢兩點同某個 vertex 連成一線，咁好明顯咧就係呢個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個 P 啦。咁 P 咁呢個 O 啦，呢個 Q 啦，咁咧就正正符合我哋嘅預期啦。OP 同埋 PQ 係一樣長。好啦，咁呢個咧就係調翻轉我哋頭先嘅特性啊。頭先我哋嘅特性就話，如果佢係 isosceles 的話咧，咁佢就會對稱啦，啲 centre 就會喺晒正中間啦。今次同你講，如果啲 centre 喺正中間的話咧，咁而家咧佢就會係 isosceles。咁做嘅方法咧都係要諗翻起啲 centre 嘅特性嘅。咁例如對於 I 嚟講咧，咁我哋咧要記得翻咧 in centre 特性啊。咁佢會有幾個特性嘅。第一件事咧，佢係 angle bisector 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如果喺度畫個圓形的話，咁咧佢咧就會係半徑一樣長啦，加垂直嘅。咁你見到冇畫出嚟，就代表咧今次我哋用唔到住啦。今次我哋要用到嘅咧就係呢個 angle bisector。咁所以咧，如果你拉條線落嚟，咁咧佢係 angle bisector 嚟嘅。咁而且你知道今次係 collinear 嚟嘅，即係代表咧我哋繼續拉過去咧係會穿過埋 J 嘅。咁所以你由呢兩隻角一樣大。然之後咧，我哋咧可以諗下 J 啦。J 係 circum centre 嚟嘅。咁我哋咧諗下有咩特性啦？呢點 circum centre 咧係嚟自 perpendicular bisector。咁所以咧，其實咧就係呢兩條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咧就會穿過呢點啦。另外，如果你畫個圓形的話咧，呢啲半徑咧就會一樣長嘅。咁今次咧，我哋會用到嘅咧就係個 perpendicular bisector，即係代表咧呢個係垂直咧又平分啦。跟住呢邊又係，呢邊係垂直。咁我哋而家唔知佢係咪一樣長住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畫兩畫啦，代表佢哋未知係咪一樣長嘅。咁但係咧，由於兩隻都係直角嚟㗎，再加 common side，再加頭先畫咗角一樣，咁所以咧其實咁樣畫完之後咧，你已經咧知道咧呢兩個三角咧係 congruent 嘅。原因咧係 RHS 啊，咁所以 congruent 咧就代表兩條邊一樣長啦，兩條邊一樣長代表兩條邊乘二都一樣長，咁所以咧 OP 就等於 PQ 啦。好，咁點樣寫咧就留翻俾你寫啦。咁第三題相對簡單啲嘅 ，G 係個 centroid，咁然之後啲點啊點嗰啲喺度啦，自己睇啦。跟住佢就話啦 ，BL 係13，BN 係5，CM 係12，咁然之後要揾成個 area 面積。咁咧有兩樣嘢諗嘅，第一樣嘢咧就係逢親見到呢啲數字，好明顯咧佢就係玩 Pythagoras 嘅 triple 啦，一個直角三角形，佢可以係3、4、5。咁另一個熱門嘅 Pythagoras 嘅 triple 咧就係5、12、13啊。咁好明顯咧，今次係玩直角三角形啊。咁所以其實你估都估到啦，呢個好大機會直角三角形啦。咁第二樣嘢咧就玩 centroid，咁 centroid 咧佢啲特性咧，咁你要記得翻啦。第一樣嘢咧佢係嚟自 median 嘅，即係兩邊一樣長啦。第二樣嘢就 area 一樣啦。第三樣就係2比1。咁今次咧應該用最簡單一個啫，就係個 median 嘅特性，即係咧兩邊一樣長。咁13啦、5啦，然之後12啦。咁所以做嘅方法咧就係先用 converse of Pythagoras theorem 證明咗佢係直角。咁然之後直角三角形計面積好簡單啦。形成直角嗰兩條邊咧就係佢底同高，咁然之後乘埋除2就答案啦。咁所以咧就 area 就等於10乘24除2，咁咧就係120啦。第四題，咁咧佢話 obtuse angle 的話咧，邊一個 centre 咧係喺外面嘅？咁毫無懸念啦，頭先講咗啦，一個 obtuse angle triangle 咧，我哋話 in centre，咁今次冇 in centre 啊。in centre 入面嘅圓形嚟嘅，咁好明顯一定係入面啦。centroid 頭先講咗啲咩比例啊、面積嗰啲，咁好明顯咧佢都一定喺入面啦。咁所以咧
剩翻嗰兩個就唔喺入面啦。咁邊個出面呢？雙 center 喺出面嘅，佢出面嘅位置呢就會喺長條嗰條邊嘅外面。Oval center 都會喺外面嘅，佢就會喺個尖尖嘅外面。第五題，咁佢而家佢話 ABC 係個 acute angle triangle 啦，AB 等於 BC，即係佢係 isosceles 嘅，而且呢 AD 呢係垂直嘅。咁垂直咪即係代表佢喺正中間條線咯。咁所以呢 AD 係一個 isosceles 中間條線，即係乜都對稱啦。AD 就係條對稱軸啦。咁所以正如頭先所講，所有嘅 center 呢都會喺正中間嘅。